睇人要講嘢係啦。咁依家呢度咧就阿岑立志會講啲嘢啦。各位好，我係岑立志，1980年畢業嘅，喺安柱中五。咁我今次講嘅經歷咧就係話，其實生活同生命有咩唔同咧？在座嘅人可唔可以答聽聽？生命同生活有咩唔同？生活未必，生命未必。好，仲有咧？喺我嘅人生嘅生命裏面咧，我就時常喺度生活緊。但係因為我有咗救主耶穌嘅愛同埋佢嘅拯救，所以我先至會有生命。其實一個基督徒，如果佢係真係願意認罪悔改，喺神面前求佢開恩可憐我哋嘅時候咧，佢就必然能夠得到這生命。但係得到這生命之後咧，你都要去將佢延續落去，要傳承落去，要令佢發熱發光啊，作為生命嘅見證人之一。我大概喺6年幾之前啦，都做過一次好大嘅手術。咁就嗰次手術就都係有驚險嘅。咁但係感謝主啦，因為佢都俾我比較平安。但係我有一個好奇異嘅經歷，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其實當時我係椎間盤收窄啊，所以咧我條頸同埋個腰咧都要開刀。咁我就唔係一啲冇錢嘅人啦，我梗係諗住去揾私家醫生開刀啦。咁但係點知私家醫生不約而同都同我講話你只可以開你條腰㗎，你唔可以開你條頸喎，因為咧好危險㗎，會死㗎，點㗎，嚇得我好驚。咁我就諗咁如果去睇私家嘅，不如又試下去睇公立啦咁樣。咁我就去咗一間公立醫院，有朋友識嘅公立醫院度，咁就排咗第一次期。佢睇咗我幾睇之後咧，跟住佢寫紙，佢話你3個月之後翻嚟再揾下邊個醫生啦。因為咧我醫你唔到，咁等咗3個月啦，咁等到嗰個醫生啦，咁嗰個醫生好奇怪，佢話咦，點解醫生寫咗喺排版度你嚟睇我嘅？咁我就話俾你聽嗱，我俾啲 MRI 你睇啦，我條腰椎間盤收窄，咁就導致我有咁嘅問題。咁佢話點解你唔睇私家啊？咁我話我有啲唔係好信得過佢哋，因為佢哋好多時都係睇住個錢同我做手術，咁我就未必好信得過佢哋。甚至我好多朋友都話你唔應該去公立醫院㗎，公立醫院你邊捱得住啊？你死梗㗎，因為即係唔係咁易捱。咁而且咧你決定一次過做條腰同做條頸嘅手術咧，就係一個幾大嘅風險嚟嘅。咁佢話你諗清楚先好。咁我就咁我即係祈禱問上帝啦，話依家我手腳麻痹晒㗎啦，行2條街都行唔到，咁就要尋求醫治。我亦都嘥咗好多資源啦，去尋天下名醫，就係想醫翻我啦。但係都好似得翻嚟嘅答案都係同樣一樣嘢，就係私家醫生會驚條頸做手術太過危險，就唔肯同我做條頸，淨係想做條腰。咁但係咧，公立醫院竟然有個醫生肯同我做條頸，仲同我做埋條腰喎。佢係一個高級顧問醫生喎，我好奇。咁我固然啦，我9月10號嗰朝頭早做手術。記唔記得2018年9月10號發生咩事啊？係啦，冇錯，好嘢。翻足咁黑仔喎，開刀嗰日推入去手術房先至話山竹打埋嚟喎。咁嗰個醫生仲走嚟問我10點鐘，佢話你仲做唔做啊？大多數嘅人都喺呢個情況之下取消手術㗎啦。對於我哋嚟講冇乜緊要嘅。你做唔做就你自己決定啦。咁我諗下唔緊要啦，既然都定咗嗰一日啦，咁
即係生係死咁。我嗰陣時其實就唔係好知我自己諗乜嘢，我就上帝呢啲即係安排咗我咁噶啦，咁佢一定會即係同我做一啲好嘅安排噶啦。咁我就9月10號咁啊推入去個手術房度，原來成間醫院咧嗰日係冇人做手術㗎。咁咧即係你唔可以唔相信呢個係個安排。點解咧？4個骨科醫生、大醫生凍晒喺度，同我砌翻條骨。我做咗7個鐘頭手術，頭嗰3個鐘頭做條頸，做完之後咧，就要趴喺度等啲其他嘢開始穩定啦，先至再做條腰。做完出嚟之後咧，佢哋好驚我亂咁喐，咁就綁住咗我2日，綁住咗手腳都被綁咗喺床度。咁我記得聖經嘅故事話，多馬咧就要即係攞個主耶穌手釘嘅痕先信佢啦。話原來我仲大劑，我要被釘過先至認識佢，真正認識佢。以前原來我只係即係蜻蜓點水，人碎話信又唔係真係好虔誠嘅基督徒啊，又即係好多嘢都得過且過啊咁樣樣。咁但係經過今次嗰個經歷之後咧，我就開始覺得哇，呢個唔係安排，呢個唔係即係有啲嘢咩？咁到頭來18年開完刀啦，但係19年黑暴係嘛？2021到甚至22經濟都唔係好好，咁其實令到我百般折磨。雖然當時我已經感覺聖靈喺我身上嗰做工作，令到我康復，但係咧成日都痛，一痛嘅時候咧就阿媽都唔認得㗎啦。點解咧？食完止痛藥之後都係好痛，咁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咧，就唯有希望一樣嘢，求上帝，上帝啊，求你開恩可憐我這個罪人啦。咁流住眼淚同佢祈禱，咁佢又聽我講喎，又令我能夠係得過喎。咁依家仲可以游水啊、打乒乓波啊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人生裏面咧，好多時咧當我未發生嗰件事之前咧，我人生一帆風順，乜嘢都可以即係迎刃而解乜嘢都可以話順風順水啦又自己開間公司，又自己做會計師咁，即係講錢你哋真係冇邊個人夠我講㗎啦。同埋我哋嗰啲行業，因為所謂顧問行業咧，好多時啲攻心術都比較叻嘅，即係你講一句説話之前，我望一望你咧，我知道約莫你想點嘅。咁但係經歷咗呢件事之後咧，我再唔會用呢啲技巧去到幫人哋。我只係用翻上帝俾我嘅教誨，就係話你要用愛心說誠實話嗰啲人如果犯錯嘅時候咧，同個上訴部局認啦。如果佢唔拉佢就佢好彩啫，咁佢要罰錢嘅，咁你咪同佢做翻啲嘢補救翻，然後等我罰少啲咯咁樣樣。咁但係喺呢個人生階段裡面嘅時候咧，我記得早年我曾經有一次問過劉牧師，我話我同安柱同陳長老有啲咩分別咧咁樣？阿牧師就話翻聽話唔同，陳長老就直行嘅，你就識 set 啲意識型咁行嘅。但我話始終都到咗終點啊！嗬，應該到嘅，不過嘥多咗時間啦。咁我相信依家啲人咧，佢哋面對好多困擾啊，面對好多生活嘅艱難啊，面對好多即係挫折或者憂慮嘅。其實我想建議俾大家作一個虔誠嘅禱告，因為佢係聽你嘅禱告，佢亦都認得你喺邊喎。因為頭先牧師講過就係話愛係咩啦？但係喺我嘅字典裏面咧，愛是恆久忍耐又有恩慈。呢個愛咧，我以前誤解咗，以為係我哋要對人咁樣做，我哋要對人恆久忍耐又有恩慈。其實唔係，調翻轉嘅嘢就係基督對我恆久忍耐又有恩慈。如果唔係咧，我咁鬼曳咁鬼醒咧就已經死咗9萬次㗎啦咁同埋另外咧就係話至於你哋嗰啲擔心掛慮唔開心睇到啲事物好似自己
唔啱眼緣，其實係信心嘅問題嚟，真係，因為缺乏咗盼望。我希望你哋能夠用虔誠嘅禱告，俾信心自己，主會接納你嘅，亦都會因為咁嘅緣故將佢嘅話語，將前鋒所講嘅貴人會俾你哋去遇到。但係唔係，梗係唔係一信咗一帆風順啦，又係你仍然要經歷過啲高低起跌，一樣要跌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你會行得更有力好似45週年嗰陣時咧，其實我嗰陣時幫學校母校慶祝校慶嘅時候咧，我又帶住拐杖咁到今日。我拐杖又唔使用啦，行10幾條街都冇事啦，一個禮拜游2次水，打2次乒乓波，可以好好嘅，因為問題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有啲乜嘢係犀利一個聖靈喺你裏面，佢幫你，你有好多嘢我仲有一個經歷講嘅咧，就係話以前咧我好曳，我曳到個地步咧就話。我走去念佛經嘅，咁我仲唔單止念佛經，我仲喺嗰個倒吊嘅板上高咧，倒吊咗自己之後咧，喺度念佛經，以為咧條頸得到舒緩，咁咧就念咩大神咒、大悲咒無上咒、無等等咒嗰啲嘢嘅，點知到我入完急症室之後咧，開完刀就出翻嚟咧，嗰啲嘢嚟搞我咯喎，跟住我無端端我心念一起咧，我又走去念嗰啲。但係咧，當我念下嘅時候，好似有啲嘢保護住我、罩住我咁樣，我竟然唔記得咗嗰啲嘢點樣念嘅咯喎。佢哋好似俾一個保護罩彈開晒嗰啲嘢咁。如果神唔係早早將佢嘅話語藏喺我心裏面，我點識得喺咁危難嘅時候去哀求佢咧？就係我切切嘅哀求，佢嘅呼應，令到我人生再有目標，現在嘅我不再是以前嘅我，因為有聖靈喺裏面但係我亦都相信一樣嘢就係得救本乎恩，也因着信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的，免得有人自誇。大家校友老師各位能夠同你哋分享係我好開心嘅事。希望你哋常常喜樂，凡事禱告。時間眨下眼，真係差唔多就快到呢個時間啦。我想問一問咧，今日只不過係好少部分同學可以分享。咁我相信喺在座中間咧，喺安柱咁多屆畢業生中間咧，好多見證。我頭先同嗰啲7、8年嗰啲同學傾偈咧，都發覺佢我以前喺呢度好曳㗎，2個大個一個小，唔知一個缺點咁樣。咁跟住話，依家佢又信耶穌啦咁樣。咁我心諗點解會有啲咁嘅改變咧？咁我自己喺有生嘅年日中間到咁嘅年紀咧，都可以聽到佢哋講見證咧，我覺得係薪火相傳一部分嚟嘅。咁呢啲咁嘅場合咧，就遇到啱啱重回歸日咧，唔係重歸，唔係回歸啊，重聚日咧，又中意打波呢啲嘢，但係可唔可能？即係我自己喺度諗緊，可唔可能將我哋安處咁多年，我諗冇成萬都起碼幾千、700、1000個畢業生，揾翻佢哋。有2樣嘢我想做。第一樣嘢就係、如果將來嘅重聚日可以喺呢度一齊傾偈，加埋網上同海外啲同學一齊傾下偈，老師傾下偈，咁都係一個好事嚟嘅。甚至乎大家可以對談下，咁呢個係一件事，我睇下明年以後可唔可以做得到啦。第二樣嘢咧就係、若果係神許可，我哋啲老師、我哋啲同學都有好多生命生活嘅改變咧，都唔使講嘅，因為香港根本上環境改變、生活改變係嘛，呢啲大家都係改變緊。有問題就係改好都要改壞嘅啫，係嘛？但係生命嘅更新咧，呢啲見證值得提。最近有一位歷史學者喺香港，佢預備同香港基督教教育寫啲嘢。
咁佢就唔知點解透過咩途徑佢打電話俾我，同我聯絡，我同佢傾偈嘅時候咧，發覺佢想做啲口述見證集。當佢咁講嘅時候，咦！其實我好想做安柱嘅同學嘅口述見證集。如果有嘅話咧，呢個將來會喺我哋網頁上面影響好多同學。我估計目前我哋有好多畢業生係做緊三文治嘅，佢嘅年紀係30歲到50歲呢段時間，上邊父母要照顧，下邊細路哥要照顧，呢一種嘅壓力係好大，同埋社會環境嘅變化。咁請問佢有冇貴人呢？如果喺安主信義忠誠栽培路出嚟嘅人咧，應該係揾到耶穌係你唯一一個貴人嚟嘅。咁呢個係一個見證，我諗我哋可以做。咁如果神許可，睇下可唔可以第日同學校友會都傾下咧，就係安排到有啲嘅聚會嚇。我喺唔一定翻安處比較偏僻，即係難揾嘅，喺啲市區地方或者方便嘅地方，係咪？唔需要飲食㗎，你晏晝2個鐘頭時間揾到啲同學一齊做咗見證啊，咁可以帶你哋嗰啲即係校友嗰啲家人嚟聽見證。歐過年嘅媽媽爸爸係後來因為歐過年信啲耶穌，佢爸爸媽媽信為主，所以佢哋可以走嘅時候都好安詳。咁我諗相信我哋中間都好多人嘅父母其實係需要救恩、需要福音。咁呢一點其實可以透過大家嘅見證，作為一個福音性嘅重聚。咁呢福音性重聚咧，可以令到好多人識咗一種地上邊，你可以盡好多力量供應佢哋生活上嘅需要。但係一講到永生嘅時候咧，冇耶穌搞唔掂，係咪？我都遇到啲同學同埋啲老師同問我：你爸爸可唔可以信主？咁點算啊？咁祈禱咯，身體出嗰本見證集㗎。咁書仔仲有冇喺度？啊！咁書仔仲有冇？書仔就冇晒啦，E copy仲喺度。我去睇下佢阿媽點信耶穌。即係最後佢話俾我聽：校長，你又盲咗，又聾咗，咁點算啊？點樣傳福音俾佢啊？咁上帝會真係動工，等佢有機會。開唔到，但係聽到喎，咁樣，咁所以我相信神有好多恩典喺安處啲見證咧，其實可以捐嚟見證集。如果第日神許可呢啲，除咗可以喺實體聚會之外，可以喺網上做，咁呢啲見證都可以出晒去。咁希望大家都為呢啲工作禱告下啦，因為我已經退休之後再退休咧，覺得過去。真係25年呢度，15年喺教會，咁啊40年啦，呢個 generation 過咗之後仲喺度，咁我就問上帝：我做乜嘢好？原來都有嘢做，係咪？咁所以大家彼此代禱，係嘛？咁我哋咁時間就到呢度，唔知大家有冇咩嘢想問翻佢哋3位嘅？因為老師就教過佢㗎啦，前鋒都俾人教過㗎啦。有冇？我如下一次有機會，我可以揾翻陳柱珍啊，同埋阿林寶嚟。林寶嚟應該今日有嚟嘅。阿唐阿姨叫我去探佢嘅時候，佢啲腳要做大手術㗎嘛，就係應該今日佢話佢嚟嘅。咁我希望佢哋可以現場嗰啲見證咧，可以令到睇下位嘅地方可以揾呢個譬如禮拜5啊，或者6個晚上啊，咁可以方便啲嘅話，咁。如果大家可以邀請埋，我仲有一個盼望就係希望而家喺安處教緊書嘅同事可以聽到福音，真係㗎，呢個一定要做㗎。如果唔係基督教學校個基督教個教育做唔到㗎，做唔到。教育係生命影響生命啊嘛，我哋嘅教育係講永恆嘅教育。唔係講人生，係講永生。我哋嘅教育講愛嘅教育，我哋講愛係講真理嘅教育。呢啲嘢冇聖經做唔到。咁所以希望今日同大家有個相處。有冇即係本來叫清談咧，就係諗住我哋講，你哋又講嘅。不過你哋有冇嘢講？